良好習慣，俾少少油先啦，俾少少油先啦，油啊要，你俾少少油會開得順好多㗎。轉波先啦，轉個彎要順，要中間要靚啊嘛，及下條線啊都要，你嗰邊條線啊，唔好搏命啊 ，feel 下，立住個鏡。啱啊！我哋返去啦，cut油，望多眼啊，望一眼唔得㗎。你又着到高燈啦，啲油快啲，人哋等緊我哋啊！cut 最油，少 black 先，少 black，未必過到啊！成堆黃格喺度啊，停車步驟啦。好少個 black 得㗎啦，自己學識觀察、閱讀下路面啦。點解啲車咁樣停啦？自己揾個答案。因為佢哋聽唔聽明啊？首先兩條線都可以轉右，即係天橋底已經包含咗兩條行車線。但係因為佢有兩堆黃格喺度，所以你唔可以停喺黃格上面嘅。但係咁啱天橋底嗰度係冇黃格嘅，就係而家我哋停嗰個位。咁所以如果最前嗰度塞車嘅話，你可以駛到入去天橋底佢哋嗰個位嗰度停。如果你確定到佢喐，你咪起動咯。如果佢通過，你咪跟佢通過咯。好，少少油，好溫柔嘅，隻手放鬆。但係你個位置都要啱嘅，係啦。繼續通過埋佢，少少油，通過埋喺右邊先，多啲，跟藍色呢個，會睇。快啲俾油，熄返燈。